我哋一齊嚟學習顏色特徵加物品嘅詞彙擴張啊！我哋可以一邊幫復活蛋油顏色，一邊學習。準備好就開始啦！紅色復活蛋，紅色復活蛋，紅色復活蛋，講得好好喎！橙色復活蛋，橙色復活蛋，橙色復活蛋，講得好好喎！黃色復活蛋，黃色復活蛋，黃色復活蛋，講得好好喎！綠色復活蛋，綠色復活蛋，綠色復活蛋，講得好好喎！藍色復活蛋，藍色復活蛋，藍色復活蛋，講得好好喎！紫色復活蛋，紫色復活蛋，紫色復活蛋，講得好好喎！不如我哋再大聲清楚咁樣練習多一次啊！